摸住，停，俾你落嚟啦，可以。直嘅，咁翻嚟咧就咁樣就收埋，咁佢就有力量，知唔知啊？嚇，OK，嗱，好，出發！哇，好高啊，真！I can't you，真真，I can't you。爬到咁高嘅，哇！有怪物，仲有喎，好多咯。仲睇唔睇啊？係啦，Bob Lollipop 咯。嗰邊有咩啊？俊？你玩過呢個未㗎？未啊！好啦，你扶住喎，有專登扶實啦。哇！放手啊！呢個叫做氹氹轉喎，小朋友大家都玩過未啊？哎呀，知唔知啊？好。俾你落嚟啦，可以。啊，跟住去上滑梯啦，邊度有上滑梯啊？俊，落唔落到？驚唔驚啊？俊，出發！唔係，佢應該自己揀啦。放手，隻腳攞高啊！I'm coming！ 哇 ！Hello！ 呢個係咩啊？行上去啦！你踩上去一次下。你上去做咩啊？你要介紹俾小朋友睇呢個係火山啊？會唔會跌落嚟㗎你？等我上嚟睇下你先。哇！我哋幾高？你睇下我哋幾高？我係 King of Junction。點算啊？你落唔落到嚟啊？咁點好啊？佢喺火山上面落唔到嚟喎，俊俊係咪啊 ？I give you a hand. I give you a hand. Help you. 喺嗰度上去啊！哇！呢個好似龍骨咁樣又好得意喎。算算而家去揾婆婆啦，係咪去揾婆婆啊？好啦，準備啦。嗱，睇你上去嘅時候，呢隻腳就要咁樣直嘅，咁翻嚟咧就咁樣就收埋，咁佢就有力量，知唔知啊？嚇，OK，嗱，好，出發！伸腳，喂，你隻腳伸直去。哇！哇！夠唔夠高啊？哇！真真，哇！我媽佢就跌啦。伸直去。哇！哇！哇！好高啊真。Rocket 嚟㗎呢個，原來係你睇下係咪火箭啊？係喎。哇！有怪物喎，俊俊。哇！咦係喎？邊個怪獸啊？呢個好似係青蛙啦，加人類啦，就變咗呢個係咩啊？變咗識跑嘅人類咯，仲下面又有喎，下面都有喎。食波板糖。青蛙變波板糖變咗怪獸青蛙喎。點解有呢啲喺恐龍裡面嘅？怪獸青蛙。哇！原來嗰邊仲有喎。呢啲古埃及文字嚟嘅喎，係咪啊？呢個係蟹咯，我覺得佢似蟹。恐龍加蟹加青蛙加好多嘢。呢個係 dinosaur 咯。有啲咩啊？ What do you find？ 哇，係喎，有 butterfly 喎，好靚喎！變成咩？其實呢個變成青蛙怪咯，咪頭先嗰個。好啦，我哋要走啦。點解佢食糖嘅？係咯，因為青蛙食糖，所以變咗怪獸咯。爬到咁高嘅。好
等我見下，哇！俊俊你嚟緊啦！好唔好玩啊？俊俊嘅，俊俊去咗邊咧？喺度玩推花哇！原來你喺呢度喎！I found you，俊俊，I found you。得唔得，俊 ？You did it! Give me sign. Give me sign, Give me sign. Yeah！ 拜拜，俊俊，拜拜。如果中意我哋嘅頻道要點樣啊？要訂閱我哋啊！記得，拜拜。